大家好，我係福來，今期同大家分享一道魚香鱔片。第一步咧，咁樣將湯好啲白鱔咧擺喺盤嗰度，燒翻啲滾水60度左右嘅淋落去。咁咧淋咗落去咧，大概10秒鐘左右，咁慢慢撈翻出嚟喎。將啲鱔片咧兩面拍翻均勻佢，搞掂。咁啊燒油先，落鱔片嗰下咧，大概油溫咧喺100度左右就得啦。如果油溫高咧，佢會搶色嘅。將鱔片放落去，炸呢個鱔片咧，成個過程咧大概2分鐘左右 OK 啦。當你見到個鱔片慢慢變金黃色嗰時咧，又拉起個鑊佢，俾佢慢慢輕輕地浸一浸佢。嗰個時候個油溫咧已經超過100度啦。咁咧呢個時候咧又要注意啦，因為佢表面上嗰層麵粉啊係好薄㗎，一個唔覺意好快會燶㗎。睇到嗰啲色水咧慢慢開始金黃嗰時咧，可以撈起啦。呢個咧啱啱好啊！呢個菜呢，魚香味十足，可以講係皮酥肉滑啊！配埋個沙律醬呢，更加惹味啊！好嘅，今次嘅視頻就到呢一度啦，下一期同樣有精彩視頻同大家分享嘅，多謝捧場啊！